開個機。望啫，唔知你幾時開喺邊度擺啊？我啲高材生嚟嘅。搞啊又好正啊，所以啲灣仔啊同埋灣嘅街坊咧就好方便可以買到啲有機嘅產品啊，淨係我講就冇用嘅。我咧就先請咧頭先我講嘅有機生活發展基金嘅主席阿朱佩君女士出嚟同大家講句説話，拜個年先好唔好啊？俾掌聲佢啊 ，thank you！祝大家人人健康，日日進步。好嘢，個個有機。呢個唔是必㗎啦嚇。喺過去咧，我哋咧以前咧就係香港有機農業協會嚟嘅。咁喺香港呢個香港有機農業咧，其實咧唔經唔覺咧都接近走咗20年嘅光景嘞喎。由一啲咧冇咩人知咩係有機咧，就慢慢變到咧而家係人都話有機。咁所以初咧就係關注啲食物啦。而家咧就發展到咧唔止啦，我哋係應該係衣食住行，唔係單係食嘅。衣食住行喺呢個生活係一個生活嘅態度，係一個身體力行嘅嘢嚟。SEED 咧4個字咧就係其實係代表咗 sustainable, ecological, ethical 嘅 development。咁咧就中文咧我哋就叫咗係香港有機生活發展基金。咁係而家咧就好似咁樣啦，就由一個農業轉咗嚟呢個生活咧，我哋進入一個新嘅階段。咁希望咧能夠即係會接受到更多人接受我哋，有多啲人參與去支持呢個推動呢個有機生活。咁我哋咧喺除咗關注呢個食物安全啦，又推動呢個生態嘅保育之外咧，我哋亦都喺度咧就推動緊一啲責任、良心同埋責任嘅消費，同埋一啲有良心嘅社企。我諗其實係而家好多時出面，我哋而家冇時令呢樣嘢㗎嘛，即係我覺得好違反大自然咯。咁反而其實有機成個去 concept 裏邊咧，我覺得其實尊重翻我哋自然本身咯。即係我好中意中國人食時令嗰樣嘢㗎，有就有，冇就冇。而家你去到街市咧，一年四季乜都有咧，咁我唔係咁中意㗎其實。食起上嚟有冇分別咧？同普通菜？係個味道點樣樣？有翻來細個食蔬菜，好基本菜心啦。而家出面啲菜心唔係咁嘅味道喎，呢啲係我哋細個食嗰啲。真係有菜味嘅。係啊，係9蚊得啦。咁我就好簡單，我為咗快樂。好啦，咁快樂同埋笑嘅關係。又帶起我生活裏邊嘅一種感覺，就係我覺得我細路仔嗰陣時喺鄉下耕田嗰陣時，好開心。身邊所有嘅人面上都好開心，成日都會睇到笑容。其實就係好簡單，我哋離開自然越嚟越遠，我哋離開自然走向另一條路咧係咩？就係我哋所謂文明。其實文明喺表面上好似帶嚟我哋喺生活上好多所謂享受，但係我唔承認嗰啲係一種享受。
只係講係一種改變。但係嗰一種改變咧，其實我哋付出嘅代價，比我哋所得到嘅感覺或者得到嘅好處，仲更加大。咁我亦都同啲農友頭先傾，一斤菜20蚊，貴過出邊街市賣嗰啲菜好多啦喎。咁但係問題就話佢種一斤菜嘅功夫咧，可能種出邊嗰啲菜咧，可以種到4斤5斤。有咩你哋個農場喺邊度㗎？我農場喺元朗大棠。支持呢個有機耕種同埋一啲生產嘅模式咧，我哋咧亦都再希望咧所有人能夠透過呢啲生活嘅態度咧，得到身心健康。咁呢次呢個基金嘅工作咧，除咗我哋當年咧曾經係推動過農墟啦，又做過有機嘅耕種課程啦，咁而家咧就希望咧走入一啲生活啲嘅環節，等接觸多啲嘅社群。咁樣多謝大家，希望你哋繼續支持有機，下個禮拜每個星期日都去灣仔告士打公園探我哋。好。人人氣自垃圾堆起有異味，快抱膠巾膠袋，危害我同你。人我太少俾佢哋，搞到香港到隔地。